Hello，你好，我係 Toby 嚇。上個禮拜我製作咗套 video 啦。阿 Benny 哥俾翻個意見，我就係咧個背景好嘈嚇。我知嘅係因為我錄影嘅時候咧，就個相機喺2米度啦，佢哋嚇。冇一支伸長嘅咪啦，我亦都冇無線夾啦嚇。所以好細聲嘅嚇。所以我一定要咧喺背後製作嘅時候要推高個十幾個分貝啦嚇。否則的話個觀眾最後嚟講，佢哋點樣推高個 volume 咧，都係收聽唔到嘅，好細聲嚇。我知道呢個問題嘅，但係就如果要處理咧，都好簡單嘅，click 幾個掣嘅啫嚇。但係就要俾錢嘅嚇。你話有冇啲辦法可以，譬如AI 咪upload捧上去，咪幫你免費處理咯嚇？有啲又話可能揾啲免費軟件啦，應該有啲降噪音嘅嚇。係有嘅，但係通常都係要錢嘅嚇。我喺呢度就想回應翻呢個問題啦，用啲唔使錢嘅辦法嚇。而有一個好強大嘅工具咧，就係叫 Audacity 啦嚇，示範點樣去消音降噪啦嚇，唔使錢先下啦嚇。好啦，用 AI 咁啦，譬如呢個AI 網站啦，我抄條片落去佢已經話太大啦嚇，多過1G唔搞嚇。我條片都係可能得2-3分鐘嚇，已經大過1G啦。我唔知要剪到幾細先至可以抌上去啦。你咁分段做唔係辦法噶嘛嚇。另外一個網站咁樣啦嚇，另外 AI 咁樣啦嚇。如果抄條片落去咧嚇，譬如呢個咁啦嚇，一樣咁抄過去啦嚇。佢話已經三百 M 添嚇。但係當然啦，你可能你將條片唔好做 video 咯，audio 咁抌入去咯嚇。但係佢而家要 upload video 嚇。總之好麻煩啦嚇，又唔知幾長先係搞得掂啦嚇。你唔係一個好辦法咯，要咁樣搞下，因為咁限制之下，所以就其他辦法啦要。可能我就用開剪影嘅，係免費嘅嚇，好好用嘅嚇。但係佢好多功能咧就都係要收費嚇。尤其是啲 AI 嘢啦，有鑽石嗰啲就係啦，譬如咩人聲美化、音頻降噪啊、聲音分離啊，一大堆咁樣啦嚇。你可以做完之後咧，當你 render 出嚟嘅時候咧，就要做 VIP 先可以 render 到嘅嚇。先睇下個效果先啦。原本嗰段錄音咧就係咁樣嘅嚇，聽下。Introduction 第一節。Hello，你好，我係 Toby 啊。嗱，好細聲啦嚇，所以我一定咧喺呢度要將佢推高個分貝嘅嚇，否則的話咧喺個聽眾嚟講咧，係點樣搞之後點樣推高個 volume 都冇用嘅嚇。譬如我推高12.5個分貝啦嚇，又睇多次啦嚇。Introduction 第一節。Hello，你好，我係 Toby 啊，好耐冇見啦。背景有啲沙沙聲咁樣啦嚇，人聲係大聲咗好多噶啦。呢啲就沙沙聲啦嚇。睇下佢嘅 AI 嘅效果啦嚇。譬如呢度有個音頻降噪啦，我揀咗佢啦，佢話搞掂啦。你試下 play 嚟睇下啦嚇。冇噪音嘅。Introduction 第一節。Hello，你好，我係 Toby 啊，好耐冇見啦嚇。噪音唔見咗啦，尤其是頭嗰段嗰2-3秒嘅噪音嚟多一次啊。就係咁樣啦。其實佢一個件就搞掂晒㗎啦嚇。試下其他，譬如啦，我音頻嗰度啦嚇。我唔用呢個音頻降噪啊嚇。我假設我話個聲音分離啊嚇。聲音分離咧，佢又可以緊保留人聲或者其他樂器嘅聲音啦嚇。我就係當人聲啦嚇，緊保留人聲啦嚇，我當應用啦嚇。佢就會計算成段片計算嘅呢個嚇。當然你可以夾到其他啲嚟用啦嚇。等佢做埋先啦。做完啦，聽下個效果啦。其實你未睇效果之前，你都見到咧，佢呢啲位咧嚇係冇晒嘅，已經分離咗個背景啦。睇下效果啊嚇。Introduction 第一節。Hello，你好，我係 Toby 啊，好耐冇見啦嚇。完全只係人聲、背景聲，一滴都冇嚇，所以效果非常明顯嘅嚇。好啦，當我要做 rendering 嘅時候啦，你要開通會員你先至做得到啦嚇。開通會員啦，睇下。就79蚊啊，第一個月6蚊啊。如果年費就599蚊嚇，冇必要咁做啦，係咪嚇？
咁有咩好啲嘅辦法咧？就係用 Audacity 裝啦咁佢係免費嘅，同埋好強大嘅咁你一開嘅時候咧，佢都會有介紹，你可以裝呢個 plugin 嘅就係 Noise Removal 啦就呢個 OpenWilo 嘅 AI 啦咁裝呢個之前咧，你就需要喺Mouse Hub 嗰度攞佢落嚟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裝咗個 Mouse Hub 先啦就係呢個 Mouse Hub 啦。裝完 Mouse Hub 咧，喺 Mouse Hub 要 search OpenWilo 咧，然後你再喺呢度download 落嚟啦，install 佢啦咁裝兩重啦其實咧喺 Audacity 咧，佢一開始咧，如果你要攞個檔案咧，佢就係識 audio 個檔案啫video 啲檔案咧，佢係認唔到嘅咁咧，所以咧你又要再裝多一樣嘢啦就係呢個啦咁你需要裝呢個 FFmpeg 啦咁其實佢背後行嘅咁就我哋譬如喺呢個情形裏面去轉換啲檔案個 format 啦咁所以咧就用Audacity 咧，你就可以抄個 audio 檔案落去啦基本上先搞掂呢幾樣嘢先係裝一次嘅啫好啦，喺 Audacity 嗰度咧，先睇下個 edit 啦，咁佢有個 preference 嘅咁你make sure 個 library 嗰度咧，佢個 FFmpeg 咧，你係見得到佢認得到佢先，見唔到嘅話咧，你就揾翻你裝咗喺邊度啦。咁另外咧個 module 咧捲落底啦咁你會見到OpenWilo make sure 你係 enable 咗佢啦咁樣啦咁跟住，否則的話你認唔到呢個 video 個檔案嘅咁我 file 一係 import 啦，一係 open 啦，咁我 open 啦咁就頭先我嗰個 video 啦咁開咗啦，聽一聽個示範啦譬如我而家咁啦咁好細聲啦，所以其實都係一定要推高嗰個分貝噶嘛咁推高到12啦當咁我再嚟過啦。Introduction 第一節 Introduction 第一節 Hello 你好，我係 Toby 咁頭嗰段咧就係呢2秒咧就係個背景嗰個雜音嚟嘅，就聽多次係啦，咁樣啦咁其實有2個辦法做嘅，一個傳統辦法係用 AI 啦咁我先用傳統辦法做啦，咁我喺呢度啦，我揀咗佢啦，我先叫我 duplicate 嗰2條 track 出嚟啦，左右聲道咁樣啦但係原本嗰條 track 我就瞄咗佢啦咁喺呢度嚟講咧，其實咧係咁嘅頭嗰2秒咧就係環境嘅聲嚟噶嘛，後邊嗰幾秒都係嘅，可以聽一聽後邊嗰幾秒。係啦，都係環境聲嚟噶嘛咁好啦，咁譬如我揀咗呢個環境聲啦跟住我撳 effect 啦咁佢咧就會有個 noise removal 嘅 OK，咁我就揀 noise reduction 啦咁佢要 get 個 noise profile， 我已經選咗呢段啦，就係佢個 noise profile 啦，攞呢幾秒做個 noise profile 啦揀咗噶啦咁選翻佢啦跟住先至再喺呢個 effect 裏邊撳個 noise reduction 啦咁就 OK 啦，佢俾我跟住你可以搞啲參數嘅我而家乜都唔搞啦呢啲 preview 啦，但係我乜都唔搞，淨係 reduce 咁 OK，咁去處理完啦咁咧你見到其實原本嘅波形係咁嘅，而家咧啲波形咧呢度就平咗好多啦後尾嗰段都係啦，你見到其實係掃走咗啲環境嗰度啦咁你聽下啦個效果啦試下。Introduction 第一節 Introduction 第一節 Hello 你好，我係 Toby 其實都唔錯嘅尤其是頭嗰幾秒啦，你聽下嚟多次有少少，但係咧都基本上做到嘅如果我聽翻原本嗰段啦就係咁嘅，係嘈好多噶嘛咁呢個係第一個辦法啦呢個係傳統嘅辦法啦咁我用另外一個辦法去做啦就係用 AI 嘅辦法啦咁 AI 我就喺呢度嘅，就係一樣係 effect 啦咁我哋裝咗個 plugin 噶嘛，就 OpenWilo 噶嘛咁咧我可以揀noise suppression 啦，假設我用呢個啦咁佢要我 select 咗先啦，我就揀咗佢啦，跟住再揀個 effect 啦跟住再揀個OpenWilo 啦咁頭先個 plugin 啦跟住揀 noise suppression 啦。跟住佢又係，佢呢度有唔同嘅 model 俾我用啦我用第一個啦，因為我唔知有咩分別啦
咁啊 device details 都撳入去啦嚇。咁呢啲就係我個 CPU 嚟嘅啫嚇。咁 advanced option 咧，其實佢有用啲咩參數啦，咁我都唔知咩參數啦，咩啊就用 default 算啦嚇。咁就apply 啦。你見到咧佢啲波咧幼細咗好多㗎嚇，後邊咧呢度直情平晒一條心電圖咁樣平晒，呢啲都仲有少少起伏，但係呢啲就完全平晒嘅嚇。所以咧聽下個效果一下。Introduction 第一節，Introduction 第一節。Hello，你好，我係 Toby 啊，我就唔變㗎嚇。咁咧今日想講下呢個，直情人聲係好清㗎嚇，直情好純好清㗎嚇。聽多次啦嚇。Introduction 第一節，Introduction 第一節。係啦，所以就個 AI 效果比tradition 嘅方法更加強勁嘅嚇，就係咁樣搞噶啦。好啦，咁其實仲有個功能嘅，咁我開到個 Window 啦，開翻原本嗰個 file 先啦嚇。咁呢個咧就係咁嘅，你先揀咗條 track 啦嚇，跟住就 effect 啦嚇，open wide 度 effect 啦。今次我將個聲音分離啦嚇，咁佢分離咧，佢有好多種分法嘅。譬如你有鼓聲啊、bass 啊、人聲啊，其他可以咁分啦。咁我最簡單就係分人聲同埋樂器聲啦嚇。咁就咁apply啦嚇。好啦，等佢計完啦，咁咧佢就插多兩段俾我啦嚇。呢一段咧就純粹係背景聲嚇，呢一個咧係人聲嚇。背景聲你見到佢分離咗出嚟嘅嚇，其實係有嘢嘅嚇，你見到嚇。咁啊，譬如聽一聽佢啊，我先聽咗個背景聲先啦嚇。咁啊，瞄咗其他兩個啦，play 一 play 嚟聽下。咁當然要將佢個分配推高佢嘅嚇。咁我推高佢分配啦嚇，沙沙聲噶嘛嚇。咁啊，好啦，我瞄咗佢啦嚇。咁啊，剩翻人聲啦嚇。咁我推高翻個音配分配先啦嚇，就係12啦嚇。Introduction 第一節，Introduction 第一節。Hello，你好，我係 Toby 啊，我就冇變啦嚇。咁咧今日想講下呢個小儀你發覺好清嘅人聲嚇，咁呢啲係背景聲靜音噶嘛嚇，完全係冇嘅嚇。咁啊嚟多一次咧，聽聽個背景聲。Introduction 第一節。係啦，就係咁啦嚇。咁啊原本咧乜都冇搞咧，就係咁樣嘅，好嘈嘅。Introduction 第一節，Introduction 第一節。係啦，所以個效果係好明顯嘅嚇。假設我就攞呢個啦，然後export 翻去啦嚇。咁啊 export 呢條 chat 啦，做翻個靜咗音噶啦嚇。咁我就 file 啦嚇，export audio 啦嚇，to computer 啦嚇，就叫佢做呢個 file 啦嚇，就 wave 嘅檔啫，叫 denoise 啦，譬如嚇。咁啊，再喺剪影嗰度執翻佢啦嚇。好啦，翻嚟剪影啦嚇。咁啊撈翻嗰段 denoise 咗個人聲落嚟先啦嚇。咁就加咗落嚟啦。個長度係一模一樣嘅嚇，因為冇剪過嘅中間嚇。咁但係如果我就咁樣 play 咧，呢兩個 soundtrack 咧就會一樣撈埋一齊，雜音一樣會喺度存在噶嘛嚇。所以咧我就會將第一條 soundtrack 咧原本嗰條咧將係瞄咗佢啦嚇。咁而家咁 play 啦嚇，聽下。Introduction 第一節，Introduction 第一節。Hello，你好，我係 Toby 啊，我就咁原本咁而家咧就係純人聲啦，冇背景聲啦嚇。咁問題如果我要剪片嘅時候啦，假設喺呢度我要劏一刀，喺呢度又劏一刀咁剪咗佢啦嚇。咁嘅時候我下低都要咁做咯，否則就會斷晒咯，唔夾咯嚇。咁如果咁做嘅時候，我就會每剪一次就會其實做兩次功夫咯嚇。咁所以都唔想咁樣噶嘛嚇。咁所以咧就先將呢度咁樣咧export 咗出嚟先，變咗成段片，加咗靜咗音嘅嚇，混埋咗一條片做，先至開始轉接咯嚇。咁我而家就 export 啦嚇。咁譬如我叫呢個叫 denoised video 啦嚇。咁我就 export 出嚟啦嚇。咁佢做完啦嚇。
咁就然後再執翻佢埋嚟啦嚇。咁佢而家就喺呢度啦嚇。咁我就再扯入嚟啦嚇。咁咧，譬如我將呢條又落過嚟啦嚇。咁其實呢條咧就係而家我需要攞嚟剪片嘅嚇。咁可以再聽下個分別嘅嚇。譬如啦，呢個係整咗出嚟靜咗音之後就係咁噶啦，冇聲嘅嚇。Introduction 第一節，Introduction 第一節。係啦，睇翻個原片啦嚇。原片就係咁樣嘅嚇。咁我將呢段靜咗音啦嚇。好嘈嘅。Introduction 第一節。所以就係咁樣啦嚇。咁我呢條可以 delete 咗佢啦嚇。咁呢條就 delete 咗佢啦。咁呢條就係我真正嗰條啦嚇。咁而家我就攞呢條先至攞去嚟剪片咯嚇。咁就 OK 嘅啦嚇。咁補充下 Audacity 啦。咁其實好強勁嘅嚇。咁譬如啦，我就咁試咧咗某一段聲啦嚇，跟住我可以做啲 analysis 嘅工作嘅，譬如 spectrum 咁樣啦嚇。咁我哋睇到佢主要譬如甚至去到某一個音咧，就係一個音節咧，係去咩 frequency 出嚟嚇咁樣啦嚇。咁譬如如果我 highlight 長啲嘅，咁就呢段聲裏邊總共發生嗰啲咩 frequency 咧嚇，咁啊 plot 出嚟啦嚇。咁大部分嘅聲其實人聲都係由200到可能到2000咁樣啦，呢個 range 啦嚇，嗰類啦嚇。咁我曾經1年前攞嚟做過一啲analysis 啦，揾去幫手，跟住就再用Fourier transform 去做啲消音降噪寫 program 嚇。咁有興趣去睇翻我呢啲片啊，喺我 description 度攞翻個 link 啦嚇，去睇翻啦嚇。咁總結下啦嚇。咁當然可以買個無線咪啦，咁好似 DJI 咪 mini 嗰啲咁樣啦嚇。咁幾嚿水嘅啫都係，但係又唔係成日用，我唔想買到一件二件咁嘅嘢啦嚇。咁發覺咧其實用有線嗰啲咪啊，吉入去咧，好似呢條咁都成2 米㗎啦嚇。咁吉入去駁電話啦，咁喺個頭度再吉個 Type C 頭啦。電話係有改善嘅嚇。有明顯改善嘅嚇。但係譬如Nikon 咁樣啦嚇。Nikon 咧佢就係用3節嘅嚇，唔係用4節頭嘅嚇。3節頭就係 TRS 頭嚟嘅嚇。咁即係3.5mm TRS 嗰啲啦嚇。咁咧就分別唔大，同埋 Nikon 機本身咧，我用 ZF 啊嘛嚇，好細聲錄影錄得好細聲嚇，本身就係咁樣啦嚇。呢段片本身嚇，咁所以同埋吉咗落去。分別都唔係太大嚇。咁我試落吉落去Sony 度啦。Sony 咧其實可以3節頭又得，4節頭都得嚇。4節頭就係叫做 TRS 頭嚇。咁但係4節頭咧吉咗落去咧有 echo 嘅，一路錄一路聽到 echo 嘅嚇。咁效果唔好嘅嚇。咁吉3節頭咧即係同 Nikon 一樣吉3節頭咧，吉 TRS 頭咧嚇。佢冇 echo 嘅靜音咁樣錄嘅嚇。咁好啲嚇。但係咪分別好大咧？拎到咁即係咁嘅樣又唔係喎嚇。咁其實呢個好睇你個位置嘅嚇。咁相對我個收音嘅位置同噪音位置啦，睇個 signal to noise ratio 爭幾多咯嚇。咁但係所以就算無線咪都唔 guarantee 你一定會好好多嚇。應該就好好多嘅嚇。咁但係始終有機會你都係需要用軟件嘅消音降噪啦嚇。咁就係咁樣啦嚇。但係我就呢啲功夫即係咁花功夫嘅嘢，我唔係成日做啦。接受得到嘅就將就下咯嚇，就咁樣啦。除非真係好接受唔到啦嚇，就係咁啦。拜拜。